尋晚又好似冇瞓過咁，數咗成晚綿羊先瞓得着，晚晚都瞓得好差。又要起身返學啦。如果我一陣搭嗰架巴士死火，我會唔會遲到㗎？返去實俾老師鬧啦。我本身已經唔叻㗎啦，最近又成日都專心唔到，個腦一片空白。想同老師問我問題，如果我答唔到，到時實俾同學笑啦。小息嘅時候做咩好呢？會唔會冇人同我玩㗎？如果我同同學講嘢，人哋會唔會覺得我好煩㗎？一係我溫書啦，咁樣同學會唔會覺得我好奇怪㗎？我唔想返學啊！今日派測驗卷返嚟，實考得唔好啦，媽咪又會鬧我㗎啦，我真係好冇用啊！返到屋企又要做功課，成日都做唔切，媽咪又要陪我做到好嘢，佢會唔會嬲我，覺得我唔俾心機㗎？如果聽日真係交唔到，咁點算好啊？媽咪話後日要去小明個生日 party， 佢會唔會唔想我去㗎？我着咩衫好呢？到時會做咩㗎？我會唔會唔識玩嗰啲遊戲㗎？算啦，不如唔好去咯，我唔想去啊！一諗到今日會發生嘅事，就全身都冇晒力咁，好攰啊！個肚又痛啦！除咗會擔心唔好嘅事會發生，有啲小朋友亦都會因為同家長分開而感到焦慮，因為社交而焦慮，或者係對某啲特定嘅事物感到恐懼。小朋友有一定程度嘅擔心都係正常嘅，但如果小朋友憂慮嘅情況維持咗半年或者以上，家長點安慰同解釋都冇幫助嘅話，咁小朋友就有機會患上咗焦慮症。家長就應該帶小朋友去尋求社工、臨床心理學家或者精神科醫生嘅協助啦。